大家好啊，欢迎嚟到一同山游。今日起伏不定嘅山游路线将带我哋去到荃湾淡水湖郊野公园里面嘅三座山峰：马头峰、鸡仔洞同埋三台顶。马头峰嘅视野开阔，由侧可以睇到八达岭，横跨荃湾淡水湖可以睇到马鞍山，左侧可以远眺印洲塘同埋吊灯笼。由乌蛟藤小巴总站出发，我哋将先行到去印洲塘郊游景起点。呢一个特别嘅藤树，一直系好多去乌蛟藤游客拍照留影嘅地方。之前错过啦，呢次拍到啦。我哋将沿住荃湾淡水湖郊游径嘅方向行，然后转上去六湖洞方向嘅楼梯。呢条山路喺上下山顶嘅路段中变得越嚟越崎岖同埋陡峭，带备行山杖可能系好主意。我都曾经多次用手嚟保持平衡，但系唔需要太大嘅气力。山顶同埋沿途令人叹为观止嘅美景，将系最好嘅回报。嚟到今次山游最高点鸡仔洞山顶后大概30分钟，我哋将会到达横岭坳交汇处。喺呢度，我哋将会左转返去乌蛟藤，你将会遇到呢一段山径最后一个起伏路段，一览无遗嘅景色，令一切都系值得嘅。我哋花咗大概3.5小时，行咗7公里多嘅路，最高点达311米。嚟，我哋一齐享受今趟嘅山游啦！
希望你同我一样享受呢趟嘅山游，祝你有愉快嘅一日。